咁今日係2026年1月23日，我哋繼續佛說八大人覺經嘅研習。咁我哋先三千佛學先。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好啦，上次咧講到係生死疲勞同貪欲起嗰度咧，都提過咧呢個貪欲同十二因緣有關嘅。咁嗰度仲有少少補充資料，喺十住經提到話十二因緣説明三苦，因為之前提過苦有三種啊嘛，叫咩啊？苦苦、壞苦、行苦啊。其實呢度咧到啦十二因緣都得嘅喎。好啊，例如十二因裏邊嘅無明、行、識、名色、六入呢就屬於行苦，觸、受屬於苦苦，愛取有生死憂悲苦惱就屬於壞苦。即係都可以將三苦套翻落去我哋嗰個十二因嗰個過程裏邊嘅。所以佢話無明滅故諸行滅，乃至老死，名為斷三苦相續說。就係我哋如果能夠斷咗無明，我哋就成嗰個十二因嗰條鏈斷咗咧，咁你就最終就唔需要有老死憂悲苦惱，就可以斷咗呢三苦啦。啊，當然呢個就一樣比較複雜少少啦。咁我哋起碼知道呢個概念先，因為淨係十一因可以講成堂嘅。好啦，咁不過咧，經文係嘛，生死疲勞同貪欲起。貪欲即係咩啊？如果我哋從十二因嚟講，即係等於觸受愛取有個愛嗰度。所以喺佛説佛名嘅就話：有愛則生，愛盡則滅，故知生死貪愛為本。呢度所指嘅貪愛，嗱八大嗰個貪欲就係指十二因裏邊嘅愛取有個愛。咁如果有時我哋分咧。我哋導致我哋男女生死有兩個地方嘅，一個係無明，頭先一開始提過咧，無明行識名色嘅無明；另一個就係愛取有嗰個愛。前面嗰個無明叫做根本無明，就係導致我哋男女生死嘅。愛就令到我哋咧不斷做嘢咁樣，令到我哋喺六道之中轉來轉去嘅。好啦，咁另外喺大方廣圓覺經都提過，佢話一切眾生從無始際，又有種種因愛貪欲故有輪迴，所以都係指向一樣嘢。無論係佛說法明經啦、十住經啦，或者圓覺經都提到咧，就係因為有貪愛就有輪迴。所以我哋睇到一個關係就係咧，因為有愛即有貪欲咧，就會有分別、有執取，於是就會做業，做就會令到我哋有生死疲勞。如果要出嚟生死輪迴咧，就要從貪愛着手。所以若去貪欲之因，生死苦輪之報而息。所以呢度亦都對應翻點解？第二覺知就話咧，要生死疲勞同貪欲起，所以要少欲無為啊。從呢度去睇嘅，有冇問題啊？咩問題？啊，係咪有問題？我見到好似好用心咁研究緊嘅。冇下版嘅咯。我見到好似諗緊嘢喎，係嘛？係咪有想問先？咪有想問就問。嗱，我覺得我哋最主要，我追人唔問題。如果冇下版有，但係你邊度有想講？我點樣收冇貪欲？點樣睇？你要放低個分別咯，離分別就離貪。所以你睇到佢十二因裏邊咧講得好清楚嘅。不過呢度我冇比較模糊啲咯。佢話無明緣行，行緣識，識緣名色，名六入，六入觸，觸緣受，受緣愛，愛取。所以有貪愛咧，就因為有受，有受咧，即係你有分別。你對外境有所接觸，有分別，你先至會有愛憎。因為受者咧苦受樂受，你感覺到嗰啲地方係你中意嘅，你唔中意嘅，於是就有嘢苦嘅你就想唔要佢，樂嘅你想留低佢，呢個就係愛啊嘛。咁如果我哋對外境唔起分別嘅時候，就唔會咁着要去苦受定樂受，你就唔會有嗰個愛憎嗰個心咧就會輕咗，個分別心就低咗。
似話有一種叫收到位，收到位，可以減少呢個貪慾。收到位啊！去到咩果位？如果嗰啲講到太複雜啦，你可能講下啲阿羅漢或者菩薩嗰個位。嗱，一般嚟講咧，如果從修行要減低嗰個外執咧，就從個不淨觀入手嘅。啊，不淨觀就係你對外境感受到佢唔係咁值，整體嚟講唔係咁值得留戀貪愛嘅，你就對佢嗰個祈求就低咗。咧從小乘嘅，大乘咧就你明白到咧，一切有為法如夢幻，係知道覺得虛妄嘅，咁你就覺得佢都冇意思嘅。兩個角度，即係上完堂聽完又理解咗之後，但係可能又唔記得咗。正常咯，正常。咁所以繼續嚟上堂咯，繼續嚟上堂，即係不停嘅不留白。即我哋平時都係我成日都講個例子，我以前喺法學院都係㗎，上完堂翻去其實唔記得晒啲嘢㗎。跟住翻第堂又講翻啲嘢咧，我先有啲印象。聽兩三堂之後先知道，其實嗱初甚至係要講背啲名相，後來發覺唔使背嘅。你唔用啲名相，你背咗轉頭都唔記得嘅。常用嘅時候嗰啲你唔使背，自然會記得嘅。啊，所以叫做我哋學佛唔係背書啊。不過你記下冇所謂嘅，當係資料睇下記下得嘅，但唔需要話我今日要背10個名相，呢背10個名相咁樣。我哋唔係準備考啲咩專業試嘅。知道就得㗎啦。咁好似呢度，我哋明白到原來因為我哋對外境起咗分別，有咗貪愛，於是我哋會造業，造業就係立住生命嘅因。如果我哋點樣先唔會造業啊？冇貪愛咯。點樣先冇貪愛？冇分別咯。點解冇貪愛？對外境嗰個關注輕啲咯。包括明白到外境一切都係苦嘅，一切都係不淨嘅，或者知道一切都係虛妄嘅，咁你就對外境唔會咁貪執啦。我成日都舉個例子，好似大家今晚冇得追啦，尋晚有冇追電視劇啊？冇，有今晚就唔嚟㗎啦，今晚就係最大結局㗎啦。嗱，我哋睇電劇先啦。你睇開追開咧，你就晚晚想追嘅結局，甚至你投入咗，覺得你係裏邊其中一個角色嚟嘅。但係當你抽離嗰時，發覺戲嚟嘅啫嘛，咁你就唔會咁緊張嗰個角色遇到種種際遇嘅。呢個就係咧，我哋知道佢係咪虛妄嘅，你知道呢啲一切虛妄都係無常，都係變幻嘅，唔值得即佢太計較嘅時候咧，你就會輕咗呢種嘅執着心。一個做法，另外做法就好似頭先提過啦。當你知道一切東西本身都個內涵都係唔值得貪戀嘅，咁你亦都唔會去想留住佢。因為所以小乘佛教呢一個37道品，第一個就從不淨觀開始。觀原來一切東西本身佢內涵都唔係值得你去貪執住嘅，於是你就對外境嗰個貪執越嚟越輕。即係禪修嗰時練完止之後練觀嘅。可以咁講啦嚇。我記得以前咧，我都問過一位南傳嘅法師嘅，我哋按住比較少做嘅。佢一南傳咧，佢哋有一個修不淨觀嘅方法，就係咧對住條屍體，真係對住屍體嘅。我哋冇得對噶嘛，啊，即就對咧，第一陣間唔可以長期對住佢嘅。佢因為南傳有啲真係好似亂葬崗咁咧，啲人將條屍體棺材都冇嘅，就咁擺咗個屍林裏邊。讓佢自然咁樣分解嘅，咁佢點做咧？佢即係佢講話，佢當年嘅師傅咧，即係佢出咗家法師嚟㗎，佢個師傅咧帶去一個屍林嗰度，咁啊已加翻一條新嘅屍體喺度，咁咧就叫佢點咧？日日坐喺條屍體側邊嗰度，打坐喺嗰度，食飯喺嗰度，瞓緊喺佢哋邊嗰度。啊，初冇嘢㗎，因為初同人差唔多嘅啫，所以佢初冇乜所謂啦。但係慢慢開始，屍體開始發臭啊、變爛啊、嘢好多蚊蟲咁咧。甚至乎咧，佢直情埋佢都唔錯，佢都仲坐喺食睇師傅食飯嘅，呢個師傅一定要做。咁但係經過個訓練之後咧，佢對外境咧個執着輕咗好多。你諗下，人上先有啲其他東西有咩做嘅執着咧？啊，呢個係佢淨係講翻好多當年佢自己嘅一個經歷嚟嘅。不淨觀唔係每個人都收到嘅，有啲佛陀嗰陣時都係弟子修不淨觀，收下去咗自殺。係啊，所以一定要睇就係到底嗰個人對呢個世間執唔執着。佢如果對呢世間好貪執嘅，樣樣放唔低嘅，就可以由不淨觀入手。嗰人已經好厭世嘅，
好想離開人間嘅話，你做心不正觀咧就會有另兩個情況啦。所以後來點解佛陀話咧本來以金龍門不正觀數息觀，後來咧就主係只要修數息觀。所以你都記得之前上次我教大咗淨係教數息觀，就係有呢個原因。嗰個係佛陀講嘅兩個入門方法，而不正觀就係有後為正，所以都從左息觀入手。上次諗乜嚟嘅？下次學不正觀，唔好學數息觀，唔好學不正觀啊！當然你慢慢學落去咧，你覺得嗰個法門同你相應你學，但係唔好問我言學，驚住就係原來你本身已經係好負面咧，越學越負面咧，咁就變咗轉牛角尖嘅，咁就唔理想嘅。但係如果你覺得好貪執咧，咁就係收啦嗰個。有冇其他問題點啊？我想分享少少嘅有繼而問個問題。好啊。話説咧，啱啱今個星期有一日唔知做乜嘢同個同事傾開偈咧，佢真係問我少少佛法嘅嘢。哦，咁好啊。咁跟住咧，我就講咗大概佛法嘅，即係叫少少嘅精要啦。即係其實我哋都係最主要咧，就係要平等心，唔好對啲外緣嘅嘢咧，身體歡喜或者不歡喜心咁，即係講少少呢啲嘢啦。咁即係從而就係令到唔好有個貪嗔痴啦。咁跟住後尾咧，佢就講吓，唔生起歡喜同不歡喜心，咁你個人咪會變咗幾冷血喎咁樣。咁好似如果大過嗰單嘢，你完全冇感覺啊，咁你係咪就冷血啊咁樣？你冇生起歡喜不歡喜心，咁大過單嘢你冇生起不歡喜心，咁你係咪冷血啊咁？咁當其時咧，真係唔係咁識答㗎，但係我當其時嘗試嘅答法就係話，我哋係嘗試唔好生起歡喜與不歡喜心咧，係盡量唔好俾啲外緣撩動我哋自己嘅情緒。咁但係咧就唔等於我哋唔慈悲嗰件事情。咁我哋就可以去慈悲嗰件事情，而跟住繼續做嘢啦，即係譬如迴向啊、啲誦經嗰啲啦。我話呢啲就係我哋可以做到嘅嘢，但係所謂嘅平等心不歡喜係唔好撩動到自己裏邊嘅嘢咯。咁我嘗試咁樣解釋俾佢聽咯。咁但係我想問，如果師傅你覺得當日話你唔生起歡喜不歡喜，咁你咪係冷血咯咁？咁係點答咧？你頭先答得好，唔歡喜唔等於係唔慈悲噶嘛，係啦，同埋我哋可以就講多少少咧。有時我哋本能咁樣產生呢種咧歡喜唔歡喜好正常嘅，不過冇執着。有時話第一念正常嘅，唔好落第二念。你落第二念就要執着佢，執着佢咧就會有個安生碎石。你唔落地咩？哦，見 OK 啦，即係有時最簡單啦，即係啲女士行嗰間商場，見到嘢，哇，好靚喎咁樣，跟住你唔執着咧，哦，睇完行過，而家真係買翻屋企食，跟住擺屋企先發覺，原來第3年咧就已經唔中意㗎啦，好多啲機會喎，所以屋企好多買咗唔用嘅嘢，所以我哋見到係有即時有個分別正常嘅，我哋唔係個木頭嚟，不過我哋知道唔好將嘢延續落去。OK 啊！呢個問題諗咗未啊？冇問題。我呢個問題諗，我頭先見你好似諗緊有先停咁耐嘅，冇問題啊？點解唔敢問啊？你講出嚟啊！你頭先點講佢哋係好專注咁睇呢個內容。講出聲，你諗到先問，我哋睇下吧。好啦，跟住提到少欲無為，身心自在。少欲無為就對治翻前邊咧係多欲為苦嘅。咩叫少欲咧？嗰日就係你對外在嘅東西唔係嗰種貪執，無為咧就裏邊唔係個造作。咩叫做就即頭先所講嘅，我哋因為有貪就起咗呢種煩惱，於是咪就會有一啲取捨行為造業噶嘛。所以你既然對外境唔理嗰種貪執，你就自然會有種咧動機去想將外在東西將佢攞走落個人嘅優就攞走啦。因為你冇呢啲業，就唔會有苦惱而能夠得到安樂。嗱，記住安樂同快樂兩回事嚟嘅。安樂唔同快樂嘅，安樂係比較係平淡啲，比較係自在啲嘅；快樂咧比較衝擊啲嘅。所以我哋有時講咧叫乜？寂滅為樂，個樂唔係快樂，
係安樂。那一次我哋打咗嗰張禪悅之樂都係安樂，唔係快樂嚟嘅。因為我哋冇造業，於是咧身體就能夠離開生老病苦，心靈夠離開生死業力，就得到自由啦。呢個當然唔係一下子啦，係講我哋長遠嚟講。因為雖然我哋而家學佛能夠內無所貪，外無所作，但係過去多生多世我都有種呢個貪執，做咗業。咁嗰啲業慢慢清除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會因為業力令到我哋流轉生死，就能夠離開生老病死，自然慢慢咧就對嗰個境、個執着就會放低，就容易得到個解脫。咁喺《涅槃經》都提到話：少欲之人則無厭曲以求人義，亦復不為諸根所牽。行少欲者，心則坦然無所憂畏，觸事有餘，常無不足。有少欲者，則有涅槃。所以如果從人際關係嚟講，如果一定係做少欲嘅話咧，我哋就唔會為咗自己有貪求而咧做一啲委曲求全嘅事啊，故意阿諛奉承嘅事情咁樣咧，我個人自然變得就係正直好多。做任何事亦都係咧坦然，唔會驚話咧做咗啲同人結咗唔好姻緣嘅事情啦。所以人到無求品自高，少欲就係亦都能夠生起種種智慧，令到我哋咧能夠得到益。不過呢度都要睇翻嘅嗱，呢度提緊嗰係少欲，唔係無欲。嗱，少欲同無欲係有少少分別嘅。如果我哋一個人完全無欲，俾我石頭㗎啦。但係咧，我哋適可而止，知道咧我哋嗰個需求唔係過分嘅，令到我哋將來要承擔嗰個後果嘅，咁應該好正常噶嘛。即係好似頭先提到咁，你食飯你都想食咩餸咁，一點餸噶嘛。雖然豉油白飯都好味㗎，豉油都冇嘅先，冇豉，淨係白飯。咁點解都要食嘢啦？肚餓啦。所以少欲之外咧，我哋係對外境我哋係都會有知道嘅。不過咧，我哋唔會咧因為自己嗰種貪執分別咧，令到我哋起咗好大嗰種咁嘅煩惱出嚟。所以呢度佢係少欲無為啫，唔係完全無欲嘅。呢度有以前啲解釋呢部經咧，就提翻呢樣嘢嘅。好啦，咩叫身心自在咧？因為我哋如果有執着，就會咧起惑造業，就係生住業命，會流轉生死。如果我哋唔起分別唔罪嘅咧，就慢慢能夠止息生死，就唔需要有生住業命。咁所以如果我哋能夠唔造業，就能夠慢慢得到清淨。如果我哋咧有造業咧，就會生煩惱，生煩惱就被生死纏縛住。咁如果我哋離開生死纏縛咧，就能夠得到四種自在，包括係身心自在，包括係命嘅自在、身嘅自在、法嘅自在同埋神力嘅自在。咩叫命嘅自在咧？即係咧，我哋可以自主生死。你要幾長命就幾長命，要幾短命就幾短命。即係同我極樂世界一樣啫嘛。我想極樂世界就冇兩手啊嘛，即係自主生死啦。第二咧就係咧，你能夠自己想現咩身形咧，就能夠現咩身形。呢比較好似神怪少少啦。第三個咧就係話咧，你能夠對於呢啲佛法因果咧有一個正確嘅了解，包括何謂出世間實相啦、世間嘅十二因緣啦，同埋眾生嘅種種嘅習氣、種種嘅緣咧，你都能夠知道，亦都知道點樣去同眾生去分享你所知嘅佛法啦。第四個就更加神奇啦，你能夠可以將啲海水啊用埋一齊啊，能夠即係種種神變都做得到嘅。嗱，呢啲唔係我哋做得到嘅，唔好諗住我今日唔起分別咧就做到上嘢，呢一係靠嗰啲菩薩加點噶啦。如果喺《蓮經》有一句叫做嘅，若能轉物，即同如來。你如果能夠你對境唔起分別，唔起貪執，你就能夠慢慢有能力去掌握你所對嘅境。不過呢個比較複雜少少，都有冇問題啊？好神怪喎！咁一佢要講到身心自在，解釋咩叫自在咁啊？就第四種自在，我哋可以掌握自己生命，掌握自己個色身，掌握我哋心念，乃至咧我哋能夠隨住我哋心力可以改變環境，講少樣嘢啫。
OK 啦。有問題就 check 喎，冇問題下班。嗱呢度咧總結嚟講咧，呢個經文咧，第二個之多欲為苦，生死疲勞，從貪欲期，少欲或身心自在。當我哋對外境嗰個慾念係輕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攝心一處，能夠係啦，將個心安在個地方嗰度，唔好俾個境轉到我哋。所以呢個咧，我哋可謂上咗禪定嘅境界。嗱，可能呢度你會覺得有啲奇怪，點解多欲少欲同禪定有關係嘅咧？咁樣，我哋暫時按下先，後邊一路按下就明白點解呢個同禪定拉埋有關係。大家知道，大家有冇打坐知㗎啦？打坐就係你將個身心收攝於當下，唔俾外境轉動你啊嘛，係咪㗎？活在當下，如實觀照當下就係禪定境界。你唔好俾個慾念影響咗你對外境嗰種咁嘅分析嗰種判定。有冇問題？第二個啦喎，跟住下一個啦。嗱，我哋睇過第二到第三個啦，第三個知啦。第三個知心無厭足，唯得多求，增長罪惡，菩薩不語，常念知足，安貧守道，唯為是業。頭先講嘅咧就係少欲，而家講係知足。少欲同知足有少少分別。咁首先介紹一首歌先，我唔識唱啊，讀嘅咋，叫做《不知足歌》。以前係清朝一個叫胡占庵居士所作嘅。佢話：終日忙忙只為機。大家有冇經歷呢個？初出嚟做嘢嗰時，人工好低嗰陣，才得飽來又思衣。好啦，終於揾多啲錢啦，唔使牙痛我啦，又想着靚衫，衣食兩般皆具足，有得即衣食無憂啦。房中又少美貌妻，即係咧要娶老婆啦，或者嫁老公啦。取得嬌妻並美妾，出入無橋小馬騎。跟住咧有家庭咧，又要有買車啦。咩三子啊嘛，車子屋子房子啊嘛，咩妻子車子房子啊，係驢馬成群轎已備，有車啦。田地不講用之虛，又要有屋啦。買得良錢千萬頃，又無官職被人欺。有即係你具足有妻子有車子有屋子咧，又要驚住俾人咧攞走你啲車子屋子啦。於是咧就要做下啲地方嘅管理人員，七品五品加嫌少。初時做過少少地方嗰啲管理人咧都 OK 嘅，有就咗又唔夠啦。四品三品仍然低，要做啲高啲嘅。一品當朝為宰相，俾你做到入咗去咪中央決策做都唔得，又想君王做一時，就要做埋特首。心滿意足為天子，更望萬世死無期，跟住就希望咧自己年年入，種種妄想無止息，一官長蓋抱憾歸。最後當你一個良心咧，原來全部都可以忘記。嗱，其實呢個不知足嘅有幾個版本嘅，我覺得呢個比較好啲。一後邊咩做神仙嗰啲好似同我哋佛教冇乜關係，所以揀呢個版本。呢個亦都睇到，我哋諗翻自己都係初可能咧好低人工都覺得生活冇問題嘅，但係越點啊一路咧越嚟嗰個貪欲咧係隨住我哋能力不斷增長嘅，所以貪欲係冇止境嘅。呢度就提到啦，心無厭足就係咧，我咧就係咁樣，唔係即唔係話你解決唔到生活，而係你解決生活就係你追求越追越多，越追越多啊！咁嗰度就反映咗人嗰種咁嘅本性出嚟。大家有冇呢種情況啊？好似明明層樓100萬要佢層500萬嘅，500萬會計1000萬嘅車大咯。初時間咩電單車算啦，咩電單車電單車啦，跟住要換架平嘅私家車，再換靚名牌私家車。好啦，跟住頭先就仲不知不覺就提到人有呢個咁嘅特性，就係咧心無厭足，永遠都覺得而家未夠，要再追求多啲。跟住去啦，唯得多求，增咗罪惡。既然當佢哋有呢個有求心嘅時候咧，你就要填滿呢個有求心啦。所以佢話咧，呢度就講住多求就係增加罪業，所以要知足，唔好去貪求多啲嘢。因為
你如果你永遠冇滿足，你就會追求，但係我哋知道兩者相對噶嘛。當你要求多嘅時候，你就需要擁有更多嘅錢財，先至能夠滿足你個需求。咁於是好多時候變咗咧，會追求錢財，甚至去到不擇手段嘅時候咧，就變咗咧會做好多業出嚟啦。好，所以此既修少欲，前面講少欲啦，復修知足，而家就要知足啦。以專心於為業故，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如果你欲求多又唔知足嘅話，你就個心不斷向外追求啊，向物質追求。而如果我哋能夠對於種種嘅東西個貪求少嘅，亦都能夠滿足於現狀嘅話咧，我先有時間安我心落去，好咁樣學佛修行。多欲不知足人最能障慧，因為佢個心向咗外邊啊，追求物質啊，所以佢變咗咧唔能夠將個心念如實咁樣觀照翻呢個世間嘅真實相。甘於少欲之中，又復知足，則慧業任運可盡矣。所以咧，唔單止少欲，仲要知足。內存無厭足心，外為多求境物，漸增惡求罪過。如果掉翻轉咧，永遠心無厭足嘅話咧，就會變咗永遠甜唔會理嗰個淡啊，你就變咗咧，甚至乎去做種種的唔好嘅行為出嚟啦，所以就增咗罪過啦。或者個心永遠都係想損人利己，未必係做壞事嘅，未必犯罪嘅，但係你成日都諗住點樣喺人哋手上面攞多啲嘢翻嚟自己，分多啲俾自己咧，咁你嗰個都係傷人利己嘅行為嚟，都係業嚟噶嘛。所以呢去到一個問題咧，就係咩叫做需要，咩叫想要咧咁樣？大家望落嗰啲問題，咩叫需要，咩叫想要啊？咩叫需要啊？唔一定要食啊！好似今日要着件外套係正常咁啊，需要一間凍啊嘛。咁但係你件外套咧係總之保暖就得噶啦，你唔需要整隻狐狸翹喺頭度啊嘛。咁你想要啫，覺得好似感覺上好似咩高檔啲啊。所以亦都我哋有時講啊，我哋就算你講下千萬間，全部你咁樣，你都瞓6尺床嘅啫嘛。你需要只有6尺床，你到底間屋係1000尺、10000尺度咧，你有乜揀到6尺床嘅啫？你出街有車代步就得噶啦。你10架勞斯萊斯同1架普通嘅車咧，你都係能夠代步就得噶啦。所以需要就係你能夠解決到你生活得到嗰個生活便利嘅，嗰係需要。想要就係咧，你覺得咁樣咧，增加你個虛榮心嘅，增加你嗰種咁樣覺得好似驕慢心嘅，嗰就叫做想要。乃至成日都係咁嘛，明明食開菜就飽噶啦，你係都要劏條魚食咁咯，係咪？嗰啲魚數嗰啲。所以呢個就係咧，呢度所講就係咧，心無厭就係咧，我哋如果我哋個心就不斷都追求啲更加好嘅東西，其實我哋實際需要好簡單嘅啫。如果你明白到呢個情況咧，我哋就變咗好多無謂嘅追求咧，可以放低嘅。所以呢個就點樣提到心個特點就係咧，為得多求，之後就不斷想攞多啲。所以喺《梵網經》都話：智為飲食錢物名利養命與故，親近國王王子大臣百官，始作形勢，刻索打拍牽挽，橫取錢財，一切求利，名為惡求。呢就係咧，為咗得到一啲其實唔實際嘅嘢，名聞利養，咁樣故意親近一啲比較係有能力嘅人，希望咧能夠咩？嗰啲叫做攞隻數，係啦，攞隻數啦，跟住攀權附勢啦。咁其實呢啲咧叫惡求，呢啲係攞嚟咧係其實對自己未必有好處嘅。係啊，最講名為惡求嘛，即係啲其實講真，你需唔需要追求咁多名聞利養咧？其實你生活都夠㗎啦嘛。我哋講咩？係啦，總之你能夠有地方遮風擋雨，能夠每餐食飯唔會餓親，咁已經係一種好自在嘅生活嚟㗎啦。我呢個時候有個古仔㗎嘛，話有一次有個美國人啊，我唔係歧視美國人，咁講嘅，去到墨西哥嘛，唔知有冇聽過啦？佢去墨西哥做乜度假？咁啊度假個漁村嗰度諗住休息幾日啦咁。
咁啊同個漁民傾偈，佢見到個漁民咧就即佢好唔抵得，漁民話：喂，你每日出海1個鐘頭翻嚟你就休息。我話係啊，咁我嗰隻我打嗰啲魚我咪翻嚟咯咁。你仲有咁多時間，你唔捉多魚翻嚟？我捉咁多魚翻嚟做乜？嗱，你捉多魚翻嚟咧就賣啦，賣啲魚咁啦。咁可以點啊？嗱，你用剩啲錢可以買隻大啲嘅漁船啦。哦，買漁船做乜啊？你買大漁船，捉多啲魚咯。咁捉魚做乜啊？咁你可以儲多錢咯。儲多錢我點啊？咁啊組織個魚隊咯。咁魚隊做乜？咁你可以開間大公司咯。開間大公司點啊？咁你咪可以將來咧咪可以即係好多財富咯。咁你咁樣財做乜？咁你咪可以到時你咪去度假咯。咁我喺邊度度假？咪去漁村度假咯。咁跟住佢話：我而家咪度緊假咯，使乜咁辛苦啊？即係嗰啲就係啦，佢不斷追求都係追求，其實追求到底本來嘅就係已經擁有，佢唔識得珍惜。嗱，都係古仔嚟嘅啫。呢啲冇問題啊。好啦，我下眼嗱，咁喺佛所行讚都提過呢個問題嘅，就係咧講出多欲嘅苦同埋少欲嗰個好處。佢話多求則為苦，少欲則安穩。所以你因為你有多求，就係不斷咁追求咧，就不斷要種種咁樣嘅面對種種嘅唔同嘅環境風險。為安應少欲，況求真解脫。如果你想讓個心安定落嚟咧，你就要能夠少欲知足。如果你能夠希望從生死輪迴解脫嘅話咧，更加唔好貪求追求東西。慳吝為多求，恐損其財寶。有啲人咧，甚至乎咧，因為佢唔得知足啊，佢就會變得好慳貪啦，好唔肯去利益人啦，乃至驚人哋去攞走啲嘢啦，甚至乎咧不斷咁樣去攞其他嘢，所以慳吝為多求，恐損其財寶。成日驚住自己錢俾人攞走嘅，因為將心比心嘛，話小人之心度君子腹。你成日千方百計想攞埋啲嘢翻嚟咧，就擔真人嚟攞翻你走啦。好施者亦為愧財不共足。不過咧掉翻轉啦，咁啲人唔貪求啦，嗰啲做布施嗰啲人有冇嗰個擔心嘅咧？咁都有，不過咧證明嘅佢係擔心咧自己唔能夠幫到更多嘅人啊，但呢個唔會令到佢擔驚受怕喎。係咪？最多你能力少嘅幫少啲，下次咪幫多人咯。是故當少欲，施彼無畏心。所以既然我哋擔心幫人唔夠嘅，我咪自己更加少欲啲咯。自己花費少啲，咪能力幫多啲人咯。係咪？由此少欲心，則得解脫道。少欲嘅特點係咩啊？少欲唔單止話咧過一啲比較簡單嘅生活，我哋搞啲叫簡單生活咪以前有啲咁嘅講法噶嘛，慢活生活、簡單生活嘅。另外就係咧，會令到我哋咧對執着減少。點解我哋要喺生死輪迴啊？因為我哋執着啊嘛。頭先講愛取有啊嘛，愛就執着啊嘛。你有執着就做業，就嚟生死；你冇執着就業做少咗，慢慢就能夠出嚟生死。所以咧，由此少欲心，則得解脫道，將來能夠唔使生死輪迴。若欲求解脫，亦應習知足。所以咧，我哋明白到咧，如果你唔想再生死流轉，唔想繼續咁樣喺呢個六道之間轉嚟轉咧，你就要懂得知足。知足常歡喜，歡喜即是法。嗱，剛剛提過，頭先第二個我少欲，第三個知足。其實少欲同知足有咩分別啊？唔知講咗咁耐咯。頭先第二個即係少欲啊嘛。多欲為苦，所以少欲啊嘛。而家第三個講心無業，即係講知足啊嘛。兩者有咩唔同啊？少欲個至於係幾少咧，係每個人嘅標準咯。即係每個人唔同嘅。知足咧講一樣嘅。知足有啲人淨係食白飯都知足嘅。哦。咁啊，少欲咧，有啲人覺得有一碗叉燒河或者叉燒瀨粉，都唔錯嘅咯。都唔錯啦咁樣。好過淨係湯奶。起碼一個叉燒先好。揸叉燒好啦。知足係有多一個感恩嘅心，但少欲係即係少欲量我冇唔使咁多，就唔會覺得。但知足你係要有
已經好好。嗰個分享，向外同向內。係啦，呢個比較接近啲。小欲係對外有少啲嘅需求，知足係自己內心嘅需要。頭先咪講過需要同埋想要啊嘛。小欲者咧，你未曾擁有嘅，你想攞嘅咧，你唔追求多，追求夠就算啦。呢個小欲，多欲就係你越多越好。知足咧，你已經擁有嘅咧就夠啦。知足唔得嘅，你要捱窮嘅。例如我而家我有間公屋，我就滿足啦。我唔知我要走去住間寮屋嘅，咁要我追求，我要揾一間私人樓。你喺私人樓亦都唔需要等賣嗰私人樓最新嘅公屋嘅。我當下呢個環境，我滿足於現狀。咁你自然咧就嗰、個、不斷虛耗啲力量去追求更好嘅生活，嗰、個心就少咗啦。所以知足係你隨遇而安。我本身有架車嘅，你唔知我買咗架車又揸單車咁啊，唔使噶嘛，或者我有逼地咁唔使噶嘛。你有車咪揸車咯，但係你冇車就唔需要。嗱，你冇車，你想追求架車，咁如果你真係生活需要嘅，例如你住嘅地方好偏遠嘅，咁呢個係需要。你明明就喺地鐵上嘅物業，跟住你翻工嗰度咧地區就有地鐵側邊，咁你我唔搭地鐵，我一定揸車翻，仲要揸架靚車，嗰啲就叫做咧一種嘅多餘骨。咁所以知足就係咧，你滿足於而家生活。當我哋滿足於而家生活嘅時候咧，我哋唔需要話夾硬要將自己即去過一啲更唔好嘅生活㗎。呢個生活係我最適應嘅，起碼我能力負擔得到，我又習慣咗嘅，唔需要去委屈自己嘅，亦都唔好咧話刻意去追求更加美好生活。反正生活到我哋嚟點樣去追求咧？好多人就係咧因為有過分嘅追求，令到佢咧反為會更加困倦嘅。咁所以就話咧又係嘛？所以話由此小欲生，則得解脫。你變咗咧就若欲求解脫，亦應習之。所以我哋就要知道啦。所以我哋變咗唔需要向而家嘅物質生活方面追求太多。咁啊，叫做我哋講中道嘅，唔需要話我以後我就要抌晒啲嘢咁樣，要過啲好似好即叫做咩？好貧苦嘅生活，我唔需要咁樣嘅。你而家明明係有10套西裝，你抌咗抌一套咁樣，唔好啦，係咪？但唔好買第11套啦。由知足常歡喜，歡喜即是法，所以我哋經常能夠有個歡喜心。因為呢個歡喜只有安樂自在嘅歡喜嘅，冇咗年年有嗰種咁嘅歡喜嘅。好似以前有個故仔咁，有個王子，佢以前喺皇宮裏邊咧生活得好唔開心嘅，因為皇宮裏邊不斷追求，自己不斷追求，外邊好多亦都其他啲人亦都大家會係爭權鬥利即係魚馬斬，咁所以覺得唔開心。後來佢跟住佛陀出家之後咧，佢就突然之間問：哎呀，好啊好啊好咁！佛陀點解咁開心啊？係啊，因為以前咧我未試過咁自在嘅，而家我乜都冇，我只係咧佢出咗家啦嘛，三衣一缽喺野外嗰度，我喺呢度打坐咧，我唔驚有刺客嚟傷害我，唔驚人嚟搶我啲嘢，因為我已經冇所掛慮，甚至佢哋真係嚟搶都唔會介意俾佢搶走啊！嗰種個心變咗嚟自在好多咯。但係以前喺皇宮隨時驚住會唔會有咩宮廷內咩嗰啲宮變啊？即佢冇咗嗰種恐懼啦。所以佢咧知足常歡喜，歡喜即是法。知生具須樂，知足故常安。頭先講過啦，簡單生活得啦。不知足之人，雖得生天樂，以不知足故，苦火常燒心。因為頭先提過，人個心好厭足嘅。咁你舉個例子啊，你唔好講話你喺人間唔知足，俾你生天上面都唔知足，因為你個心唔知足啊嘛。咁你唔知足又不斷向上追求，富而不知足，是亦為貧苦。嗱呢安娜先，好似不知足之人，雖得生天樂，以不知足故，火常燒心咧。有個古仔嘅，以前有叫定生王，有冇聽過呢個人啊？定生王有冇聽過？
未聽過？心撐啊？咩啊？頂星三，佢聽過頂心杉，未聽過頂生王。唔係頂生啊，生存嘅生啊！呢個係佛經嘅故事嚟嘅。咁呢個頂生王咧，本身個福報都唔錯嘅，佢人間做到過去一個轉輪聖王嚟嘅。轉輪聖王就係咧人間最有福報嘅一個王，能夠統領全天下嘅。咁初時呢個王咧都做得唔錯。咁於是咧有一隻啲天主啊，忉利天個天主咧就見到佢，哇！呢個王都唔錯，我就請佢上忉利天嗰度即招待佢啦。咁佢上到忉利天之後咧，即天界某條天嘅天界啦。咁啊覺得忉利天個天唔錯喎，於是咧佢有心啦。話如果我能夠長期留喺忉利天有啦，唔落翻嚟啦。咁再諗下，如果我再上天能更好咧，咁樣又想向上走喎，想去忉利天，咪想兜率天。點知佢因為起咗呢個念頭咧，佢就唔係向上嘅，跌翻落嚟人間嗰度，就因為佢嘅貪心。如果佢能夠，佢就因為唔知足，人間已經覺得最好生活，咁佢上到天又希望過天嘅生活，去到忉利天又覺得唔好，再希望再高嘅天，希望上更好嘅天福。結果因為貪得無厭，結果咧佢就損咗福報，所以就落翻人間啦。咁呢個就係咧不知足之人雖得生天樂咧，佢都會苦火常燒心，就咁樣啦。因為佢永遠都不滿現狀啊，好嘅要再好啲，好嘅要再好啲，不如追求再好啲。結果咧慾望無止境，但係你個能力始終會去到一度咧，你個能力不及。掉翻轉啦，所以佢就話富而不知足，是亦為貧苦。因為你雖然擁有好多嘢，不過你個心唔知道，你成日都覺得有所缺陷。雖貧而知足，是則第一富。你反為咧，你生活普普通通，但係你能夠知足嘅話，你自然生活安樂。我哋有時去做啲農村探訪咧，去到以前我哋翻過嚟啲山區嗰度咧，嗱山區嗰啲屋真係好簡陋，甚至有啲真係咧4面牆都冇嘅，但係你覺得佢哋生活好開心嘅，簡簡單單農家生活喺大山或者村裏邊，亦都冇諗住出去城市嘅，佢就係好安樂咁樣喺嗰度耕田種菜，每個月自給自足。嗱嗰啲就係咧雖貧而知足，對於佢嚟講冇所追求。但係咧，有啲人咧富而不知足嗰啲咧就係咧，永遠都希望得到更多嘅東西。好似以前都有個故事咁嘛，有一個有錢人，好有錢嘅，咁咧但係有人隔一個窮人住喺度，咁咧佢晚晚佢都擔心，哎呀今晚嗰啲錢鎖好未咧？哎呀嗰啲門閂好未咧？哎呀今晚會唔會查嚟打劫我咧？咁所以晚晚瞓得唔安樂嘅。咁佢瞓得唔安樂，自然咧就好得閒啦，咪日日失眠啦嘛。嗰時候聽到隔離嗰個窮人就好開心嘅晚晚。喂，點解我咁多錢都咁煩惱？點解嗰個人咁開心嘅咧？咁樣，咁於是佢走去問呢個窮人啦。你點解你咁開心？佢話係啊，因為我都冇嘢擔心。嗱，我夜晚我打開門都唔驚俾人抽嘢嘅，因為冇嘢俾人偷啊。所以我晚晚瞓得好自在，好開心咯。咁於是咧，佢話：嗰富人不如試下，我同你調轉啦，可以真係試下喺嗰個窮人嗰度生活嘛。佢話真係喎，佢唔使擔心間屋未鎖，唔擔俾人偷錢，唔擔心咧有塵有污，因為佢間屋連乜都冇噶嘛。所以呢個就係咧富而不知足咧，就你每日都過一個貧苦生活，每日擔心嘅生活。反為你如果知足嘅話咧，根本就當下就做安樂日子。其不知足者，五欲境未廣，又更求無厭，長夜秉持苦。因為唔知足嘅人不斷追求，從五欲境之前有冇睇過嘛？兩個講法噶嘛，一個就係財色名食睡，因為色聲香味觸啊嘛。喺呢五方面都不斷追求咧，你就永遠都覺得唔滿足得到，永遠不斷追求之中。即係等我一個人永遠係開車之中，永遠唔到終點站咧，你不斷都喺度生活緊嘅。所以呢度亦都提到，你能夠知足，你就在當下就係停車嘅地方。OK 啊？OK 下一個。所以咩叫常念知足咧？佢菩薩心者嗱，呢個其實你發覺咧，每一個都係分得前後兩句嘅。嗱，呢度有菩薩前邊嗰度咧，就講一般人嘅狀況，心無厭足。菩薩標準咧調翻轉啦，我哋佛弟子應該咩心態？第一就常念知足。所以話菩薩心者，利人為先，豈有惡求多求？所以咧，
菩薩應該心就永遠諗住咧點樣去能夠幫到人嘅啫，唔係點樣去自己擁有更多嘅嘢，所以佢唔會有一個不擇手段嘅心。喺維教經典提到開，若欲脱諸苦惱，當觀知足。所以你唔想生煩惱，你就要懂得知足，懂得當下就夠啦。知足之法，即是富樂安穩之泉。頭先解釋過啦，因為你知足，你就當下呢個生活就已經係一種享受嚟㗎啦，唔會再祈求更多嘅嘢。知足之人，雖我地上猶為安樂；不知足者，雖處天堂亦不稱意。頭先解釋過啦，好似個窮人，佢雖然得一間好簡陋屋，但係佢唔會有人擔心，因為嗰個生活佢亦都唔會追求，因為生活就係佢能夠享受當下生活。而如果知足個人咧，成日擔心點樣去攞多啲，會唔會自己嘅東西失去？啊！不知足者，雖富而貧；知足之人，雖貧而富，都係頭先嗰個解釋啦。不知足者，常為五欲所牽為，知足者之所憐憫。所以只要人見到呢啲不知足人咧，成日營營役役咧，覺得好可憐啊！佢哋以為佢擁有好多，其實佢心裏邊永遠都係唔夠，心裏邊都好似仲差啲嘢咁。你如果知足人咧，雖然物質上擁有唔多，但係咧你個心唔會產生煩惱。我記得以前有人都問過問題嘅，呢個都幾有挑戰性嘅。佢話點解我哋東方人，我哋信東方宗教人咧，點解都窮啲嘅？西方人咧有錢啲嘅，係有啲人咁講噶嘛。啊，西方比較富有啲、發達啲咁啊，東方好似你都覺得好窮啲、落後啲咁啊。佢嘅原因喺邊度啊？就係因為西方唔懂得知足，都話我哋懂得知足，我哋唔追求更多嘅。而家嗰個生活，而家科技，而家咁嘅生活已經我哋足夠啦，唔需要不斷咁樣去創新，不斷追求，不斷有更加多嘅嘢。我哋諗一個好簡單嘅問題：今時今日而家開咗冷氣喎，50年前有冇冷氣嘅？當時啲人會唔會嗌熱㗎？開風扇，再講多50年，撥扇，撥扇咯，係咯，再啱上撥扇咯，啊！所以我哋要睇到就係咧，當我哋不斷追求聲，本來撥扇得㗎啦，我哋唔得，要追求開電風扇，電風扇咪開冷氣，越追求越多。而家做嗰啲咩識得變溫嗰啲咩叫恆溫冷氣啊？咁呢就，但係我哋一路追求落，其實會唔會因為呢個生活係好咗㗎？未必好咗㗎。最簡單點解有溫室效應？就係因為全世界都開冷氣啊嘛。碳排放太多啊嘛，衣服都係以前我哋可以係點講啊？著得好可以好簡單嘅，即係話以前啲人咧一成日可能都嗰幾套衫嘅啫嘛，因為以前民族服裝其實幾靚嘅，而家我哋成日要轉款㗎嘛，年新款啊，好似無論衣食住行嘅都係。以前咧因為我哋追求唔多，我哋可以喺翻自己生活範圍嗰度工作，唔需要搭車周圍勞頓嘅。而家點解要咁遠去翻工啊？因為要揾多啲錢啊。點解有啲人甚至去外國嗰度工作翻嚟啊？好似以前話一出國幾年翻嚟，都係為咗追求錢財，就係因為我哋唔能夠滿足於當下。所以我哋有時，如果我哋去到啲新界都發覺幾可惜㗎，好多農村剩翻啲留守嘅老人家。有啲後生出晒城市，甚至去到外國度生活，不滿足於佢本身農村嗰種嘅生活。如果唔係佢點樣走咧？就覺得喺農村生活唔夠嘛，佢唔想耕地，唔想住喺度，佢希望出去闖下，希望揾多啲錢，希望起間大屋。點講？自己嗰反為個根基咧，咪放棄咗咯。我哋行山就知啦，呢啲幾可惜嘅。所以如果我哋不為五欲，我哋第一就咧呢啲不俾五欲欺凌咧，不斷向外追求，不斷向外追求，其實最後得到咩咧？有問題啊？冇啊？繼續知足，即係呢個答案已經知足。好，跟住佢話安貧守道為為事業，所以咧，如果我哋能夠知足咧，我哋就能夠安於簡單嘅生活，能夠堅守我哋嘅信念。安貧即係簡單生活啦。守道即係咧跟翻我哋嗰個信念嘅生活啦。佢舉咗兩個例子，佢念知足如迦葉頭陀，無厭斷則惑障除。佢話如好似迦葉尊者，佢平時修頭陀行，佢冇
斷咗呢種無厭足嘅心咧，所以佢就唔會俾惑業所障礙住啦。嗱，咩叫頭陀咧？呢個係以前一啲修苦行嘅一個修行方法嚟嘅。佢就要做12樣嘢，包括第一要做一啲寂靜嘅地方，安念嘅即係寂靜處，一個好寧靜嘅好少關注嘅地方。常乞食，即係咧佢平時靠人嚟到俾食物佢嘅，佢自己即係點啊？第一唔會去為咗食物而去好辛苦咁樣去做咗嘅勞作，亦都唔會積集食物。兩方面啦，唔單止佢唔會為咗食物而浪費時間，亦都唔會積集食物嘅。第三，立衣，立衣即係咧百立衣，有冇聽過咩百立衣啊？你聽過？即係咧百家採納一齊嚟做一件衫。以前咧就咁噶啦，佢哋係以前出家人着嗰件衫咧一塊大布嚟啫嘛。就係咧，人哋唔要嘅布，佢積埋集埋一齊咧，就將佢縫埋一齊做一件嘅布俾佢着嘅。佛式係咁樣嘅，咁佢就叫百立衣。不過咧就有時我哋去到某啲地方嘅好五彩繽紛嗰啲百立衣，嗰啲就唔係咁樣㗎。因為其實佢着咗將啲布連埋一齊之後，係將染咗色嘅，染咗係灰色啊、木蘭色咁樣嘅，所以唔會五顏六色嘅。咁變咗咧就唔需要咧為想辦法要儲錢啦，買布啊咁樣嘅。當然而家我哋冇得咁樣做，喺度唔需要咁做啦。因為而家頭先講物資足唔係話你一定過翻嗰種生活噶嘛。而家我哋通常就呢啲衫都唔使百立噶啦。第四嗱呢個就係生活方面咧，衣食住方面。衣就係着百立衣，食就係乞食，住咧住喺啲寂靜嘅地方，遠離人啲嘅地方。咁啲食嘅方法住，第一一坐食，第二節糧食，第三中後不飲漿，即係咧行實於頭嘅眼咧就第一，佢哋咧就係講不食嘅，所以唔單止唔食啊，好似唔飲食都電子嘅。第二咧就係咧，佢哋唔會話叻食好多嘅，夠食就得噶啦。第三咧，佢食嘅時候咧係唔會食一餐一餐，即係食一餐嘅啫。嗱，呢個比較特別嘅，頭頭係日中一食嘅啫，唔係兩餐嘅。我哋通常一般出街仲有早餐、午餐噶嘛，佢一餐嘅啫。托咗缽翻嚟，跟住翻到去咧坐低食完，佢就起身。如果起咗身就唔再食噶啦。咁何謂節糧食咧？同埋托缽相關嘅，因為托缽嘅時候咧，佢唔會話追求托到好多度嘅，托到夠個份量咧，佢就唔托噶啦。後邊我成日再解釋翻嗰樣嘢。住嘅地方咧，唔係住屋嘅，住一係重間住一份地嗰度。好似頭先我講嗰個例子，嗰、那個南傳嘅法師，淨係對住屍體住嘅，好真係個好喎。初初咧就冇嘢嘅，後來咧見到條屍體，即係第一次見啊嘛，係佢即係好覺得好即唔適應嘅，都慢慢見慣咗咧，佢就已經係若無其事噶啦。咁亦都嗰個其實係修不淨其他方法嚟嘅。咁如果有啲唔喺重間住咧，就喺樹下邊住。咁樹下都有佢哋有講過嘅住嘅方法咧，就係唔喺果樹下邊住，喺啲冇果實嘅樹嗰度住。點解？第一，因為咧果樹你會貪求方便嘛，伸隻手攞到食物啊嘛。但係呢隻果樹係招嘢蟲蟻嘅，所以你坐喺度有好多蟲蟻圍住你嘅，所以揀啲冇果嘅樹嗰度住。而且咧呢棵樹咧係每日住一棵嘅啫。即係今晚我住呢棵樹，下晚唔好翻返呢棵樹住，要揾第二棵樹住。目的點啊？避免一種地盤觀念話呢棵樹我嘅咁啊。第九就係露地住，有時咧喺啲空地嗰度住，即係坐喺度啦，唔會故意喺啲遮陰地方啊，有瓦遮頭嘅。所以呢叫做三個咧，有冇頭屋㗎？佢唔住屋㗎。呢啲係頭行嘅特點。當然啦，有啲唔使頭行嘅咧係住精舍住屋嘅。唔係所有出家眾都係咁樣煮法㗎。呢度講頭行嗰啲啫，佢介紹啲嘢嗰啲。第10咧就係常在不和，不倒單嘅。通常呢啲都少長期打坐㗎啦，所以佢哋坐喺樹度，你做到不倒單都唔係就得挨棵樹嗰處咧，就唔會就攤咗第一份咁樣咯。11次第乞食，剛剛提過咧，節糧食啊嘛。點樣節糧食咧？佢哋每次去到托缽時間啦，就去到村落咧，佢會選擇其中一家開始
跟住咧至下7家嘅啫。嗱，開咗第1家之後咧，中間除非經過特別地方，例如屠房啊、嗰啲咩啊，屠房、酒肆、賭坊啊、淫社呢啲咧，佢就跳過嘅。咁只係黑7家，正常嘅7家之後咧，如果7家都冇人報屍咧，佢嗰日就死㗎啦。如果7家裏邊有報屍，但唔夠咧，佢亦都唔會再揾第8家嘅。咁如果去到第3家裝成佈滿晒咧，佢都唔會再去第4家嘅。嗰特定，因為質量性。佢話啊，咁今日多啲我慳埋，聽日唔使出嚟啦，咁唔會嘅。所以佢嗰個力佢叫應量器，就係咧嗰個缽裝嘅份量咧夠佢金餐食嘅，裝到夠嗰份量咧，佢就唔會再刻落第4、第5、第6、第7家，但未夠咧，去嚟7家咧就唔再刻㗎啦。嗰時我都聽過頭先講嗰個法師咧，即係睇住屍體嗰個咧，佢都講緊個故仔。佢話有一次佢又出去托缽，啱啱嗰時咧比較可能經濟比較緊張啲啦，佢抬7家咧都係隻蠄蟧，牛蛋啫。跟住變咗完咗7家要，佢唔可以再刻第8家啦嘛。喺度翻去咧，聽住個缽嚟，聽住個蠄蛋啷啷咁樣覺得，即係佢覺得好似有啲尷尬咁樣啊。佢唔係話即裏邊冇食物尷尬，如果都聽到嗰隻蛋喺度啷啷，即係喺裏邊一路行咁過咧，轉嗰啲聲音咧，覺得佢好似有啲即係怪怪地咁感覺啦。即係佢嗰次我先講俾你聽，即係佢嗰個經驗嚟嘅。所以呢度次第一從質量上就包括第一就係咧刻唔夠嘅唔會再刻，但夠嘅咧佢就會停落嚟嘅。咁份量咧就係嗰餐夠食就得，因為佢哋過午不食咧，午後啲食物就唔會積存到第日。咁當然啦，咁佢可唔可以食多咗其實咧？因為佢係收頭堂嗰啲咧，多數都係自己一個生活㗎，所以佢要多冇用嘅。唔同喺煎食嗰啲，煎食嗰啲菜頭粿咧翻到嚟再重新分配嘅。好似我見過有啲就係自己出嚟嗰啲，可能5、6個人一齊去頭粿，翻到咧就幾隊人集埋一齊，重新再分配食物咁樣嘅。咁嗰個就有另一個原因嘅。但係頭堂嗰啲咧，通常喺自己嘅住生活裏邊嘅，咁就夠食物食完咁就一日㗎啦。同埋第12日誕生啲，誕生啲都有個故仔嘅。以前佛陀咧就諗過，頭堂嘅人除咗三衣一缽同埋一啲嘅十善堂嗰啲少少嘅工具咧，身無長物嘅。咁但係拎幾多衣先至夠咧咁？跟住話自己能寫3歲嘅打坐，佢發覺咧平時咧就2件衣夠啦，但係到咗夜晚咧，佢可能印度係日暖夜涼啊，發現有一凍嘅時候咧，佢加多件厚嘅衫就夠啦，所以就變咗定咗3衣。3衣就平時着一件上衫一件下裙啦。咁嗰件大衣咧就係其實御寒衣物嚟嘅。咁佢發覺唔需要第4件衣，咁變咗咧佢就唔使孭咗大袋衫咁樣周圍走啦。因為頭先提咁講，佢哋一日有一棵樹噶嘛，咁所以佢唔會話有個地方專門擺嗰啲物品嘅。咁所以佢就拎住3件衣，呢一個缽同埋一啲頭堂嘅工具，咁佢就可以好自由咁咧，佢就邊生活到邊嘅。亦都佢哋唔住煎石，唔住其他地方，所以話咧，我停喺度住嘅。呢個就係12頭堂嘅特點，身無長物，真係冇長物。啱啱有想講翻嘅食物、衣食，有冇呢樣？有冇問題啊？對於呢樣嘢？而家仲有冇人收㗎？有。哇！而家喺南傳森林派就咁做嘅。但係人類進化到冇晒啲體毛咧，點樣生存到咧？喺森林度？你有冇睇嗰啲紀錄片啊？人哋喺雪山都唔使着衫㗎。唔係雪山唔使着衫啊！唔係，佢可以咧揼到成個人都係雪。我話即係佢係熱帶嘅身體已經練到又有蛇蟲鼠蟻嘅。嗱，第一佢要托缽㗎，所以唔會呢為深山嘢靚㗎。唔係佢喺出邊有蚊啊，有蟻啊，有蛇蟲鼠蟻嗰啲點搞？嗱，所以佢問頭先問題過咧，佢係一定喺揀有果嘅樹，冇果嘅樹，因為嗰啲蚊蟲通常咧係因為食果汁啊。佢蚊有果嗰啲樹咧係多蚊蟲嘅，佢唔去嗰啲樹啊，咁佢啲冇果嗰啲咧就唔會知有蚊蟲嘅。你最簡單，你揾棵樟樹咪唔驚啊？應該都好難揾咯，野外樟黃龍嗰啲。咁即係佢哋應該有經驗嘅，佢哋即係慣咗森林咧，知道邊地方有可能有蛇窿啊，佢咪走埋去咯。
咁邊啲地方係安全嘅咪嗰啲地方生活咯。同埋佢哋唔係住喺深山裏邊嘅，因為佢每日做出去徒步嘅。佢哋唔煮嘢食噶嘛，咁佢哋又唔係茹毛飲血嘅，咁你唔出去徒步點生活咧？只係講啲簡單生活，簡單到咧就係除咗3件衣、1個缽同埋啲少少嘅頭頭工具之後咧，乜都冇嘅。就咁一路咁過生活，但係加少咗過咗幾廿年都咁樣過生活㗎。呢個試下。好似以前我見過有啲咩嘢求生節目㗎嘛，咪就係俾小工具你抌你荒島嗰度，跟住幾耐之後接翻嚟，睇下你中間點樣生存㗎嘛。不過好似嗰啲工具多過家攝編者。好啦，跟住另外咧提過另一個人，頭先係家攝編者啦，佢就係嗰啲12頭獨行。咁另外咧有一個就善言善，即係舍利弗，佢個咧就只係安難那行啫。安難咧就能夠令佢消除業障嘅。咁咩叫安難行咧？咪睇喺前面咧，其實第一叫咩12頭，第一個就係作阿連安難嘅，安難就係安難行就自己喺啲靜靜地方住。所以今晚已經講過，世尊，我若作是念，我得阿羅漢道，世尊則不說須菩提樂阿難那行者，以須菩提實無所行，而名須菩提是樂阿難那行。咁啊，睇到出阿難那行就係無所行，所以呢阿難若就嗰啲喺裏邊咧係唔會有任何起心動念我做啲咩嘅，只係好嗰度以一種無所求、即係無求嗰種生活喺裏邊生活嘅啫。唔會諗住我入去閉關期啦，有咩突破咁嗰啲，佢哋唔做呢嘢。有問題啊？坐喺度唔喐咁樣，即唔一定坐喺度。家攝編者都唔使，家攝編者連阿難藥都冇啦，阿難都有加持出嚟㗎。但係阿難佢阿難那行可能都仲住得阿難藥，佢就係即係遠離人冤嘅地方。咁佢嗰度通常應該都係打坐為主㗎啦，應該打坐為主。如果唔係，你夜晚好難做到不倒單嘅。我知就通常啲人咧就你長期打坐咧，自然你慣咗坐喺度咧，你夜晚就唔中意瞓咧瞓，個人都唔會覺得點攰嘅。通常有4個鐘頭啫，我哋休4個鐘頭。有問題啊？冇下班咯。嗱咁跟住提到啦，安能所到目的就為事㗎嘛。咁呢度照提咧就一隻咧，我哋講咧忍辱有3種嘅，一個叫耐怨害忍，一個叫安受苦忍，一個叫諦察法忍。乜叫耐怨害忍咧？就係你啲冤家債主找你麻煩，你能夠忍耐，呢個消業障最好嘅。大家有冇俾冤家債主揾過麻煩？通常忍唔忍嘅咧？忍唔到就避。有冇避？係啊，呢個係好嘅方法。如果避唔到咧，就下第時再忍過。自然會揾你嘅啲債主。走唔甩㗎，你放心啦。佢係債主，你走唔甩㗎，真係。我俾個劍嚟鬧。嗱，你知啦。大個劍咪咯。你自業，你要知引翻埋嚟揾你嘅。咁但係即係喺度講啦，嗱最好咧就能夠睇解咗息嘅，燒咗個業。燒唔到咧，你其實嘅唔係點避到啊？好老實講，避一陣間啫。我好似嗰時講例子嘛，我哋都試過就係你，如果你試過轉工就知㗎啦，或者轉部門，喺個部門裏邊個個都蝦你嘅，於是我唔做，我轉部門或者轉工，諗住避咗啦，我嗱通常去到新部門咧，頭一段時間叫做嗰個蜜月期咧，啲人唔出現嘅，過咗蜜月期啲人出現翻晒嘅，又係咁嘅款嘅，但係有冇經驗咧？冇講轉部門轉工先係，我覺得嗰時我有印象就係咧，我喺台灣。有啲人咧，即唔係冤家債主啦，你即嗰啲習氣咧係明明喺台灣咁嘛。如果嗱，我翻嚟香港就咧，又會遇翻啲咁嘅人嘅，有個樣啲咁嘅行為啊，啲態度下嗰啲有時差唔多嘅。但明明嗰班台灣人翻香港嚟，我點解一模一樣嘅咧？呢就係我業嘅招魂翻嚟嘅。我話呢唔係冤家債主啊，即由呢度睇到就係咧，你有個業，你去到邊度，啲人都會出現嘅。你點樣去遠離佢哋咧？就係要同佢消咗個業，消唔到嘅，好似 Alan 提嘅，避開佢，起碼有段蜜月期你唞一唞先，唔好即刻出唔知嘅。
因為你都唔會咁笨噶嘛，明知轉個部門仲有啲咁嘅人你唔轉過去噶嘛，係咪？但係如果真係避唔到，有時咧你就唯有希望遲啲再同佢哋解決積極，因為你而家能力未到啊嘛，咁咪遲啲先咯，或者將來再預翻先同佢解決咯，能夠解嘅就解，解唔到嘅就遠離佢先，或者即係處理咗佢先啦。所以第一種來源學人就咧，你啲人嚟到找你麻煩啫，能夠做到唔好俾佢牽動到你。有啲人為乜㗎？就牽動你，令到你情緒啊、行為出問題，咁可能鬧情緒啊、大發脾氣啊，可能咧就做啲即算傷害人嘅行為啊，令到你有麻煩㗎嘛。佢目的就咁做啦。你能夠唔俾佢動到咧，佢就冇唔落害㗎啦。你再加埋你同佢懺悔咧，同佢消療咧，佢就冇嘢做，就找你麻煩㗎啦。呢個第一種，第二種叫做安神護人，就係咧。唔係人找你麻煩，係你自己業力招感嘅麻煩。因為呢包括咩咧？寒熱飢渴，即係咧你去到環境嗰度，令到你係覺得唔自在嘅，好似去到翻到國內咁樣咧，係要整啲魚湯俾你飲咁樣。咁呢啲你就能夠安神，能夠面對呢啲環境，你能夠忍受得到，忍耐就得㗎啦。最多唔飲碗湯啫嘛。呢種就通常客觀環境嘅，係純業力嘅狀嚟嘅，唔係應該雜狀嚟嘅。但不過都係業力嘅。其實我哋面對上都係業嘅狀嚟嘅。有啲就係因為你曾經傷害嘅眾生，佢要同一公道，佢現成你一眾生嚟到讓你面對。有啲就因為你個業令到你面對種種嘅情景。例如好似佛陀馬木之災，點馬木之災冇人找佛陀麻煩嘅喎，就係冇嘢食，因為皇帝忘記咗要供佛。遇到大饑荒，你想出去托缽都大家冇糧食，冇人找到佛陀。問題就係咧，佢過去有一個業令到佢咧要受翻3個馬木之災，咁係咪呢個咪能夠面對佢問我面對就算咯，所以呢個安神護人咯。體察法忍咧就係咧，我哋能夠好有耐性、好細心咁樣去研究佛法，所以呢個就係堪忍心浸心廣大之法。由體察法忍能夠入諸法真理，因為我哋即係有一個求知精神啊，唔好學得好表面就算啊，你能夠深入經藏去了解到底佢裏邊後邊嗰個原理係乜嘢，而唔係就表面嘅功夫，嗰啲要花時間落去嘅啊。所以點解有時啲人要花時間去研究某一個佛教系統啊，有啲花時間研究唯識啦，研究中觀啦，研究天台啦。因為唔係表面上三兩句嘅，後邊成個睇一個原理點樣咧？你有時間可以深入研究，咁你就對於佛法更容易得到不壞信啊！如果唔係咧，如果我哋只好表面嘅話咧，好容易俾人動搖到我哋啊！但係如果當你真係能深入經藏嘅咧，就人哋動搖唔到你，甚至能夠咧動搖翻對方添。自由咁有時其他中間嚟掹你過去咁話，你佛教啲唔係迷信嚟嘅，乜咁發達啲嘢，跟住叫你睇下我哋嗰啲咁啦咁啊！你如果呢個信心唔夠堅固，你個佛基礎唔穩定嘅話咧，好容易遇到呢條上你唔知點處理嘅。所以呢條體察法忍咧，我哋要能夠對佛法真係有一個深入嘅認識。嗱，所以呢度去到所以唯唯識就似呢方面啦，體察法忍嗱前邊嘅來源學忍，安神護屬於安民守道，咁唯唯識就指嗰個體察法忍。所以呢度有睇咩啊？其實呢度講嘅係屬於忍辱嗰部分，所以忍辱包括能夠好專心、好細心咁樣唔好不耐煩咁樣去打好我哋嘅佛學基礎，同埋咧我哋遇到呢啲業力，應該揸住一種喺呢個環境能夠隨遇而安。所以呢個夾埋咧就係啦，第三個之一呢。所謂心無遠足，唯得多求，爭到就有菩薩不與常之中，安民受惠持，呢個屬於忍辱嗰部分。呢兩個比較，你會覺得好似唔係咁拉更咁。所以我哋要解開俾人聽，因為你能夠少欲，你就能夠將個心安落嚟，唔會個心不斷持求，呢就能夠識得出就成定。你能夠知足，能夠將個心擺喺佛法方面咧，呢個就係等於頭先所講嘅來源學忍。體察法忍、安神護忍，嗰屬於忍辱，從呢度去推出
禪定同忍辱啊。咁後邊會更加清晰啲嘅啊。好啦，去到咧，而家剩翻幾分鐘，有冇咩問題啊？因為呢度就講完第三個支㗎啦。啊，聽咗頭先講得有冇咩覺得要補充翻啲嘅？嗱，呢度睇到經文啦。第二個支就多為苦，生死疲勞，從貪欲起，少欲無為，身心自在，係叫我哋咧慾念要減少，唔係無慾，係少啲。咁剛才講慾係咩啊？就指你未曾擁有嘅，你想得到嘅，你即係要你需要嘅，唔係你想要嘅。嗱，你需要買件御寒衣物啫，咩款都冇所謂嘅，唔需要整件好即係咩要嘅咩個名牌嘅啊就得啦。第三隻咧。心無厭足，唯得多求。明知道我哋嘅心咧係不斷向外追求嘅時候，我哋自己要懂得安住個心，唔好俾個心不斷咁貪求，否則咧就會增長罪惡。所以我哋要常念知足，安民就係安於現狀，為為善，同埋咧要懂得好好學佛法啊。所以前面嗰個咧就係你未曾擁有嘅，你唔好追求多。第三咧，珍惜你若所有嘅，唔好嫌佢少啊。就係呢兩樣分別就係咧，從我哋可以睇到咧，即係同我哋將個心攝身一處，同埋能夠對環境能夠起一種嘅安穩心咧，係相關嘅。呢度就係有問題啊！大家都對於今日嘅講座好知足，唔想問嘢。仲有5分鐘，其他問題啊？除咗我哋今日嗰度。好，我想有個事例問一問。好啊。其實知足呢樣嘢有陣時好似好難界定，因為點解咁講咧？其實我今日係喺鄉下，我翻咗大陸祭祖啊嘛。係。咁啊，見到啲同鄉啲阿婆咁好似令我諗起因為我見到一個堂哥一個堂弟嘅啦。其實佢哋喺大陸啲生活係完全係唔使做嘢嘅。即係個阿爸可能因為以前係啲村嘅咩村長，咁可能有啲退休金入邊啦，咁佢哋有啲祖屋咁樣，入如是就係佢哋有間鋪，但間鋪唔係賣嘢嘅，係好散亂嗰啲嘢，完全唔覺得佢係做生意。咁每日就係應酬用嘅。都唔覺得佢有啲咩應酬嘅喎，但係 anyway 啦，但係佢哋係俾我感覺係似係懶多過只係知足，但係其實點畫條界線，即係。係咪要經歷過有追求，然後放下先界定為知足啦？定係佢天生冇乜追求，屋企有食飽飯食，佢呢啲已經算係知足咧？你都咁望過講上，即係講真如果個個都點話，佢又不滿現狀，但係又冇能力去改善生活嘅話咧，佢就會變成一種嘅潛在一種嘅社會問題嚟㗎嘛。咁好似佢哋有地之後種嘢啦，係咪？冇地，就係有間屋。咁佢點收㗎？收租咯。唔係咁，佢嗰個生意真係我諗一日都唔會發市嗰啲嚟嘅啲鋪頭，但係可能阿爸有退休金咯。係咯，唔係佢哋成條村咧租咗啲廠房俾人哋，跟住咁呢個就係錢嘅。但我都係佢條村嗰度，我哋冇呢啲嘢。你走你外來咗可能係已經唔關我哋事。你要少欲知足。唔好貪求，你而家已經好理想啦。係啦，佢覺得租咗咁多地出去就夠生活啦，咪算啦。即係佢已經做咗係收租先生嘅。但係佢冇你咁幸福喎，你知唔知啊？因為你維衞事業啊嘛，你而家喺度學佛法咧，增長智慧。係啊，佢哋冇學佛法，但係又唔追求佢哋嗰啲叫咩知足啦。即係如果冇喺佛法認知之下又。我形容會少少懶懶閒，佢哋嗰啲叫唔知足咧。我頭先咪講過墨西哥嗰個漁夫咧。佢哋咁講都叫。佢哋唔係叫做知足，佢哋叫做躺平。佢點唔算躺平啊？香港先躺平啫，佢哋冇得躺平㗎嘛。唔係佢哋如果係本地鄉下人咧，你租咗啲廠。係咯。即係租咗啲地俾人哋去廠房咧。係啊。嗰條村個村政府會派錢嘅，都係。其實我講真啦，其實係香港人先咁勞累嘅啫。係啊，你諗下，我哋有時去到東南亞旅行咧，我哋有時啲車經過咧，就喺某個路口度擺咗幾個西瓜喺度，擺咗幾個榴蓮喺度咁咧。
佢哋我哋知道你做乜嘢咧？佢就係咁多賣晒，佢就嗰日唔做嘢㗎啦。咁你佢哋咪一樣啫，同即係你鄉下啲兄弟一樣啫喎。咁佢哋總之嗰日我賣晒之後，我嚟嗰日擺隻飲酒啊、傾偈啊咁啊，打發日。第二日呢幾個西瓜、幾個榴蓮擺喺路邊嗰度賣晒算㗎啦。反正佢哋都係總之我夠今日嘅生活，又冇諗住儲錢啊，將來去買間大屋啊，佢哋冇呢個心態嘅。所以佢哋覺得好自在嘅。其實望翻轉我哋真係好辛苦，因為我哋日日行路都行快啲嘅，佢哋行得好他條嘅。咁我哋就覺得佢懶，佢又覺得我哋咧太過向外追求，係咪？我哋就嗰隻咩金沙展望落嗰兩隻船啊嘛。咁有一次係咪田龍王啊？有一次去到金山寺問嗰個禪師，佢話：喂，長江咁多船，你數冇有幾隻船啊？咁嗰陣時話得2隻船啊嘛。有冇聽過啫？邊2隻船啊？有冇聽過？你有聽過喎？聽過下，不過唔記得。一隻明，一隻利啊嘛。不過係姓明利2隻船。喺長江佢哋不斷穿梭，佢金山船王都幾悠閒咁樣睇住佢哋穿梭，所以呢啲無論你啲鄉下兄弟嗰啲咩東南亞嗰啲擺幾個西瓜賣嗰啲，或者嗰個陌生嗰個漁夫望翻我哋，你咁辛苦做乜㗎？原來出一筆錢，將來就係你要過漁村生活。頭先講搞咁大輪，原來最後就因為你翻嚟漁村嗰度度假，我日日度假緊咯。我每日捉到9個魚，我生活就得啦。夠我自己食，再買啲出去換啲用品我就 O K 啦。反正成個我都係魚，係咪？其實咁樣其實仲，如果你從生態學嚟講仲更加好。你唔使捉晒，搞到啲魚咧冇魚啊，因為佢識量啊嘛。呢個就係我哋叫做即係點講？只係落嚟上，冇令到佢本身咧係因為咁樣影響得到。如果過量捕捉範圍咧，唔得長遠，將來冇魚食啦，係咪㗎？冇魚食我都食素咯。有冇其他問題啊？因為有少少分享，即係純粹係傾下偈咁分享。即係人生行到呢一步咧，依家又接觸到佛法咧，咁真係深深就體會到咧咩叫做冇子女可能先至係更加好嘅姻緣。即係因為嗱，我哋依家行到呢一個位啦，咁人生去到一半啦，都積累咗少少儲蓄啦。咁其實當你睇住你筆儲蓄嘅時候咧，你知道只要你好慳儉或者係知足常樂咁咧，應該你可以走埋下半生咧，正常應該冇乜問題嘅。但係就係因為有子女咧，你就硬係覺得唔夠咯。即係唔知你明唔明我意思？即係我睇到自己嘅財富，仔女開支好大咁咯，又要供佢讀書，又要將來又要儲定佢將來一結婚啲費用咁樣。係啦，咁跟住令到我哋不能夠停喺一個地方就安住喺呢度啦。我覺得就未能夠咯。即係你或者你都會擔心佢噶嘛，尤其是依家嘅年青一輩好躺平噶嘛。咁你要學咗佛法咧，知道咧兒孫自有兒孫福，你教咗佢咧順受因果，唔好做錯事。但係始終好似我生佢出嚟，我覺得我會有個責任。呢個係你個妄想。呢個唔係你個執著。係。佢冇選擇，而我選擇生咗出嚟，係我選擇佢。唔係，呢個唔係嘅，呢個。嗱，講真句，你睇錯咗嘅。有一樣你可以學外國人㗎。你知外國人呢就18歲趕個仔出街㗎。我總之你出到去，你閪就學乜都好，你就自己生活。當然佢中國人唔會做咁絕情啦，起碼你可以去到某個年齡，你要佢能夠自己生活得到。有啲聽過另外有啲中國人嘅做法嘅，即係父母唔係冇錢嘅，佢以為你個小朋友讀書嗰人都要㗎啦。你暑期唔該你做暑期工，你賺到1蚊我俾1蚊你，你賺100蚊俾100蚊你，你賺1000蚊俾1000蚊你，一係你賺到我就唔俾錢你，逼你出去做嘢。其實就係鼓勵佢自立。係啊。你知唔知你嗰種心態咧，就係我哋中國人嘅弊病。即係你父母就想同個仔女鋪路，個個人都係咁嘅好多。但係咧，我話俾你聽，我哋好多同事都係啊。我問我嗰阿 Sir，佢話我啲退休金點啊？我都係留翻俾個仔㗎啦。佢就係好似你咁諗啊，幫佢供樓。而家俾個仔鬧你，點解會？點解咧？孭咗長債啊嘛。即係你幫佢俾咗嗰筆
供樓嗰筆錢令到佢買大咗間樓，佢就孭咗個長債，佢唔係多謝你阿爸阿媽，佢話你做咩阿爸阿媽唔知咁衰啊？俾嗰個首期我，你明唔明白？買間細啲咪供少啲咯。係啊，所以你應該咧，你而家就係要用學習佛法，理解各人有各人嘅業。係啦。你個責任只不過咧係俾佢一個好嘅教育，令到佢成長，同埋你要父母要以身作則，話俾你聽，即係要乜嘢都要靠自己㗎。我哋而家嚟學佛，你都要嚟上堂㗎，係嘛？師傅話咗俾你聽，嗰啲道理係咁，你自己去證悟㗎要，即係你自己要下功夫㗎。你唔明嗰啲你要發問，係咪先？咁你要適宜咯。咁你自己就會有進步啊。同埋你學咗之後咧，係要放翻喺生活上面。你頭先講過係一般人嘅弊病，你同埋呢一個咧就話，其實我冇仔女啊，咁我梗係我可以多啲時間投身去做義工啦嚇，因為冇牽掛啊嘛。咁但係你唔好去比較咯，因為大家嗰個業力不一樣。你嗰啲係你討債嘅冤家嚟㗎嘛，生佢。有原因嘅，即係點解你會嫁呢個老公，或者點解你會有一個小朋友或者兩個？有啲人係冇嘅，即係就算話做嗰啲咩，即係做人工嗰啲咧，做極都冇嘅。咁有啲人就冇。咁有時啲嘢，我真係識到有個人啊，避不停咁避都生咗嘅，仲要食埋避孕丸都仲出到世嘅，好誇張嘅。所以記住咧，嚟到你身邊都同你有緣嘅，知足常樂。總之你係有幾時還幾時。有你又唔好覺得佢唔好。係啦，又唔好但係你要用佛法去薰陶佢，因為如果你用佛法去教你啲仔女咧，通常都會孝啊嘛。因為我哋佛教係好講孝道㗎嘛，你教到佢點樣自食其力，點樣孝順父母，咁你就成功啦。好似頭先提過啦，你唔需要擔心啲仔女將來生活㗎。嗱，我都聽過以前有啲有錢人咧點樣養仔女嘅咧，佢話咧佢供個小朋友讀書，讀完中學去到大學咧，但係有助學金㗎嘛，有助學金㗎嘛。就要佢自己申助金，申請助學金。咁當然啦，申請咗係咪將來自己出嚟做嘢自己還咯？咁但係佢一定會做兩樣嘢，就係一定供佢讀大學，乃至讀到碩士博士。另外咧就讓佢喺啲好嘅學校讀書，佢做兩樣嘢啫。但係唔會諗住將啲錢俾仔女嘅。呢個就等我哋有時講嘅本質就係咧，你可以俾個魚鈎一個人，或者俾一籮魚一個人。如果你諗住俾儲多錢俾啲仔女，就諗住俾一籮魚個仔女，食晒就冇噶啦。你係要教識佢釣魚啊！雖然我哋唔係殺生啊，咁你讓佢自己懂得不斷咁樣自己去解決生活，自己釣魚翻嚟，釣到多咪食多啲，釣少咪食多咯。學校邊養魚噶嘛？你俾籮魚佢咧食晒冇噶啦。而家好多父母又太過捨得仔女，捨得全部變咗咧，全部做魚缸做啃佬做個個咧就等父母養嘅。我識都係㗎。匿埋喺房嗰度，晚晚就同啲朋友打機傾下傾天光，永遠唔出去做嘢嘅。咁咪日日就苦，你唔做得點啊？我又唔忍心個小朋友捱過咪，唯有不斷咁養佢咯。你越養佢就咪越躺平咯，越唔出嚟咯。咁越離開社會越嚟越唔做嘢咯。所以佢自己話咗幾年都係成日除咗出嚟食飯之外咧，都喺房裏邊嘅打機成嘅，甚至乎咧飯都未有房食嘅。嗱，邊個造成㗎啦？係因為你太錫啲小朋友。你記住，你唔係俾羅魚，係要俾個魚鈎佢，俾個釣魚工具佢，讓佢懂得自更生。所以嗰啲有錢仔啦。嗱，我講明嘅，我嗰啲身家我唔會俾你嘅，我幾多錢都好，幾多嘢都好，唔關你事。但係我會供你讀書，俾最好學校你，讓你咧養到最好嘅生活能力。亦都讓你能夠結識到咧，你入名校啊，結束呢啲咁嘅人際關係，將來你自己有個網絡，你點樣同人相處，點樣自己點發嘅事咧，你嘅事。但係咧，唔好諗住咧，我咁多錢你唔使做嘢，一定要自己做，乃至連大學嘅學費都要自己將來還翻出去，申請助學金。佢就咁做咯。咁逼啲小孩要自己自立咯。咁你
所以記住一個就係咧，你唔想將來個小朋友變成啃老族，變成躺平咧，你就唔好咁錫佢啦。要捱下個，你諗下佢小朋友講小朋友啦，小朋友，哇個小朋友嘅捱得幾辛苦啊！個個小朋友啊嘆啊，讓佢舒服啲咁啊，將來點樣變成一個武林高手咧？係咪？你自己想去睇，想佢將來能夠有能力生活嘅話咧，就唔好太錫身，唔好太錫個身。而家記住啊，小朋友，我哋講都係不外説樣嘅就還債討債，報恩還恩啊！你嚟到你不斷你都要去，如果佢嚟討債嘅話咧，你仲咁樣鼓勵嘅話，更加佢就食無幾難嘅。咩我知道，喂唔得㗎，你要自己搞翻掂佢。咁不過始終養個小朋友好過養隻貓嘅。咁啊，再一步就係咧，唔好諗住將來老豆養唔好諗住養兒防老啊！呢個的就唔好諗住先。將來小朋友孝順嘅，你賺咗啊，你就變咗咧，自己都有個準備。我哋啲錢俾晒佢，呢啲俾晒佢咧，將來到時我聽過好多啦，就話不過啲故仔嚟嘅諗住啦，啲仔女大個啦，分晒身家俾我，改埋個名啦，轉頭去抌喺老人院嗰度，理都唔理你。但係你自己有咗後著咧，就唔使擔心。所以有智慧㗎嗱，師傅教咗你㗎啦，唔好咁蠢啊！唔好太錫佢，記住，兒孫就兒孫福啊！佢哋有福報嘅話，你唔需要擔心佢嘅，自然揾到好工，自然佢有好多人際網絡。佢如果本身係真係扶唔上嘅，你點樣揼之來都冇用，佢就越嚟越躺平添。好啦，有冇其他問題啊？好啦，咁今日到呢度咯。好，每日。願以此福德，莊嚴佛淨土，上報四重恩，下濟三途苦。若有見聞者，悉發菩提心，盡此一報身，同生極樂。好啦，諗多啲問題啊！你問多啲問題，氣氛好啲。